喂 ，Hello， 系啊 ，John， 今日咧我喺伦敦，咁咧就嚟听一个 conference， 系关于 mortgage 嘅。咁咧，即系我好耐，我谂成三年啊，冇落过嚟伦敦啊，因为 covid 啦，同埋冇咩必要咧，我冇特别落嚟伦敦。咁咧，我今日咧就搭火车，咁咧就见到即系点讲 ？remind 我。點解要做 financially free？ 因為咧喺火車嗰度咧就好多人喺度即係做嘢 ，OK？ 其實咧即係做嘢啦，即係佢開緊 spreadsheet 啊，打緊電話啊，唔係嗰啲即係唔係佢自愿嘅。我覺得咧好多人係喺呢啲大城市咧，佢好好多錢，有啲錢咧唔係自己嘅，係啲投資者嘅錢嘅，咁咧。我一啲都冇 regret 咧，自己咧唔係 base 喺倫敦，我係喺 Glasgow 做投資，我自己本人係 financially free， 同埋咧我以前喺香港做過，喺呢啲大城市嗰種壓力咧，即係因為個 living expense 又高啦，有多地方可以使錢啦，咁咧呢啲地方有好多錢，你知唔知咧？倫敦咧係全世界咧係第六最有錢嘅城市，可能。你哋都唔知啦，第六最有，好似我琴日咁去一個見一個投資者喺Bank Street 嗰度，即係嗰個地鐵站。咁咧佢即係嗰個地方咧就好多銀行嘅，佢哋叫嗰個 Square Mile 嗰度咧係最有錢嘅。咁咧好多啲銀行啦，即係 Bank of England 就喺度啦。係啊，睇到好多錢啊，但好多人咧其實喺呢個城市咧。是未是 financially free， 多錢不代表 financially free， 是你有剩翻幾多錢呢，每一個月不用做嘢呢先至是 financially free 咯。OK， 咁我係同大家呢 share 咁多嘢啫。OK， 因為呢今日忍唔住，因為睇完即係喺個城市嗰個感覺，即係 remind 翻我以前喺香港，即係喺匯豐做嘢嗰陣呢，即係嗰種 pressure 去即係想告訴你，還有 another way 的，就是投資了，要 become 一個 professional 的 property investor。 OK， 如果你想有事問我的，你 reach out to 我john@johnman.net， 我接下來會做一個叫做你問我答的 session。 OK， 是這樣先。